幾日之後，放工嗰晚，天灰灰，麥兜搭巴士返屋企。車上面好靜，啲人低頭玩電話，窗內邊嘅霓虹燈閃下閃下。麥兜坐喺窗邊，耳機播住啲舊歌。嗰首歌原來係佢以前成日同麥麥一齊聽嘅。嗰陣時兩個人坐喺巴士最後一排，耳機一人一邊。麥麥成日都會細聲講：你唔覺得出邊啲燈光好似閃破節拍咩？然後就笑得好開心。而家啲燈依然係閃，但係身邊嗰個位就空咗。佢轉頭望出窗外，突然見到玻璃上嘅反光，自己個樣同個車外邊一個影重疊咗。個影只係路邊個人個影，但係一瞬間好似麥麥。心入邊嗰下震咗一下，快到嚇親自己一跳。巴士經過紅綠燈，反光變咗，個影冇咗。佢深呼吸一下，笑咗下，又嚇自己。到站嗰陣落咗少少雨，地上面反光，啲車燈光照出一條閃閃嘅水嘅路。佢冇開遮，行咗幾步，舉起手機影低。唔知點解鏡頭一掃，影咗個空位，一條路同自己個影。佢望咗一陣冇刪，照樣 save 低佢相簿度。相簿入邊仲有張星期日嘅下午，兩張相隔咗幾格，但係都有光，都有自己。麥兜心諗，原來冇晒人都可以繼續行，有時連光都會記得你。佢笑咗下，收埋手機，雨仲未停，不過個人開始有啲輕咗。